好啦，今次咧就示範下用呢個 Cursor AI 啦，去到做一個Android 嘅手機應用程式啦。咁呢個 Cursor AI 咧就有一個試用版嘅可以攞嚟用下先嘅，唔係話一定要即刻俾錢。係啦，咁喺呢度 download 啦，download 咗之後咧，咁咧佢就會有一個IDE 嘅。咁咧就有呢個 IDE 咧就要同呢個Android Studio 咧同步去做嘅。咁咧首先咧就我就諗住整一個叫做Worldwide Restaurant 嘅 app 啦。咁咧顯示咧啲大城市嘅一啲餐廳啦。首先咧就要喺呢個 Android Studio 咧開一個新嘅 project。咁 MT Activity 都 OK 嘅啦。咁我俾個名佢咧就叫 Cursor AI Worldwide Restaurant。咁啊開咗個廊出嚟咧，即係開咗一個框架出嚟咧，就已經 OK 嘅啦。咁啊，裡面嗰啲嘢咧就交俾 AI agent 咧去做嘅。咁啊，首先等一等啦，佢嗰個喐緊。咁呢個過程咧就大概十幾分鐘到啦。好啦，咁啊 OK 啦。然之後咧就係去呢個 Cursor AI Open Project。Open Project 咧就要開翻嗰個 folder，就話俾佢聽咧喺呢個 folder 裏面做嘢咯。好啦，佢開咗之後咧，咁呢度有個 New Agent 啦，跟住咧就俾啲指令佢要去幫手做一啲嘢。拍 Enter 就得㗎。好啦，咁而家佢開始做啦。大概要等呢個嗱呢度咧，佢就話有啲權限咧，佢係做唔到嘅，要我咧就撳一撳個 Run 呢粒掣。呢個要經常去睇實去做嗰啲嘢，因為佢間唔中咧就彈一個 Run 呢粒掣咧，就要我撳。咁我叫佢做啲乜嘢咧？就係整一個 Restaurant List 嘅 app 出嚟啦，Android app 出嚟啦。跟住個 title 咧就要叫做 Worldwide Restaurants 啦。咁咧要有 restaurant 嘅 image 喺做 background 啦，做個背景啦。咁個顏色咧個主題咧就要係 aqua blue 啦，海洋藍啦，即係咁個 version 咧就要 target 喺API 29或以上。咁每個餐廳咧個詳細嗰度咧個 user 咧個使用者咧就可以揀 dine in or take away 呢兩個 button。咁係跟住就喺個 list view 裏面咧就唔好 show 唔好顯示呢兩個 button。因為如果你唔同佢講咧，佢邊度都會顯示呢兩粒 button 嘅，所以要話俾佢聽唔好 show 喺嗰個list 裏面。咁咧就個使用者咧可以咧 click 入去撳入去嗰個餐廳嗰度咧睇嗰啲詳情啦。咁就裡面咧嗰個餐廳咧就會有張圖啦、圖片啦，同埋咧就會有一啲簡單嘅描述嘅。咁咧嗰啲餐廳咧就要嚟自於呢啲城市嘅，呢啲大城市就係咁啦。咁佢要做咧就係呢啲啦。咁啊去到圖片嗰啲嘢咧就佢就
俾一張唔係真實嘅圖片俾我嘅。咁嗰度呢，可能呢，我要自己去到調整一下啦，即係將嗰啲相呢自己換走佢，因為呢，即係相片啱唔啱呢，或者靚唔靚呢，其實呢啲好主觀嘅。咁個 AI 呢，就即係未必做到你想要，即係人想要嘅嗰啲效果咯。佢只會咧俾一張係叫 Vector Graphic 嗰啲咁嘅東西，嗰啲相俾我，即係有支叉、有支匙羹嗰啲咁嘅假相咯。但係我係想要嗰個餐廳嘅一個真實嘅相片，會比較好啲。嗱，呢度有一個要求，我撳一撳個 One 呢粒掣，咁唔撳呢就唔使做啦。咁唔撳呢，佢一直呢就會等啊，一直喺度等我去撳呢粒掣。冇辦法，因為佢冇嗰個權限啊嘛。係啦，咁我諗要等多幾分鐘到啦。其實除咗呢個 cursor 之外呢，仲有好多 AI 嘅，只不過呢個我首先用呢個嚟試嘅。咁呢，我試過呢個咁嘅 cursor AI 呢。咁之前呢，用另一部電腦呢，就玩咗十幾次之後呢，咁佢就話我 quota 滿晒啦，要升級去到專業版啊，咁就要俾20蚊一個月咯。咁即係話叫佢 gen 十幾次到啦，嗰啲咁嘅叫佢 gen 十幾次呢，咁已經滿晒額㗎啦。咁如果唔係你唔 gen 十幾次呢，你未滿額呢，咁用14天咯，14天就滿咗㗎啦，過咗期啦。咁佢 gen 完之後呢，咁呢度呢就會多咗一大紮檔案啦。嗱，佢 gen 咗啲folder 出嚟啦。嗱，而家就 gen 咗2個 file 落去呢個 data 裡面，咁應該有4個嘅，係啦。咁等下啦。係啦，佢又叫我撳掣啦，所以一定要睇實佢呢個動作。咁有啲情況呢，可能呢就未必適合 AI 去到做嘅。咁如果嗰個 app 呢係牽涉到一啲客戶資料呢，譬如銀行啊、信用卡啊嗰啲咁嘅 app 呢，咁如果你所有嘢都交俾 AI 去做呢，可能可能就會有一個客戶資料嘅外泄咯。咁 AI 就會知道晒所有嘢咯。所以呢種情況呢，就要交俾 AI 去做嗰啲客戶資料呢，一定要係用一啲 dummy 嘅資料，係一種假嘢，假資料俾佢呢。咁又唔會怕客戶嘅資料會外泄咯，即係亦都唔會怕嗰啲密碼呢流咗出去。
好啦，做完啦。咁翻返到過嚟之後呢，咁就佢就話要升嗰個 grade 啊，因為嗰、個grade 嗰啲資料呢改咗，係啊，呢度稍為改咗啲嘢呢，佢一定要你升。好，搞掂啦。咁呢，我而家用呢個呢，就係、Pixel 7 Pro，可以温佢。佢話有一個 error，但係佢都俾我個。好啦，呢個呢就 gen 完出嚟之後呢，就係咁樣啦。咁我哋 click 入去啦，新加坡一個餐廳，就係咁啦。Tokyo 係啦，咁個示範呢就到呢度為止啦。呢個呢係一個list detail 嘅，好典型嘅一個 list detail。